次は札幌。北海道嘅春天5月仲要落雪啦，我哋正式出發去富良野啦！超誇張嘅奶香，哇黐線！Good morning，我哋今日就由小樽出發，依家就嚟到三角市場食海鮮。呢一個海鮮市場呢係好近 JR 嘅小樽站嘅，入邊係大約有20間海鮮店，全部都係主打即叫即整嘅海鮮。不過呢一度呢都係好受 local 歡迎啦，所以呢係超級多人咯。哇，睇呢個超級大隻啊！有一個拳頭得咁大隻。好多鋪頭都係超多人排隊咯，我哋最後就揀咗呢一間鮮魚食堂。我哋揀咗一個海鮮鮑魚，然後佢係有啲海鮮價咯，但係佢啱啱會攞出嚟俾我哋睇 ，confirm 個價錢係冇問題。呢一間係可以自己配搭當飯，你可以自己揀所有海鮮。激烈的海膽，海膽會唔會食到中？超大，8800 yen 都幾抵食嘅。其實佢現場係可以即刻揀啲蟹，然後去煮。哇！超級豐富嘅海鮮餐，哇，好新鮮啊！重頭戲帝王蟹腳，食到流鼻血都要繼續食。個炸鮑魚係超級彈牙，極度爽口。呢個帶子，但係呢個帶子刺身係偏硬淨，冇咁鮮甜，超級大隻。一拍落個魷魚度你就知啦。佢全部都係可以揀 sashimi 或者係 grill 嘅，咁我哋就係大部分都係主要揀熟嘅，熱辣辣食得開心啲。海鮮嘅價錢，但係其實佢半個遊客區，所以我覺得16,000 yen 800蚊都算係差唔多。差唔多。佢係好似榨汁咁多汁嘅哈密瓜，有勁淋。哇，超級甜啊！滴晒水，特別超多汁。呢度嘅海鮮出品呢，我覺得真係好新鮮。不過唯一唔好嘅地方就係地方真係好逼啦。每日必死。啲人啊，我哋真係。因為又落雨啦，計劃趕不上變化，我哋要將我哋嘅天九山行程 cancel，因為太大雨啦，冇辦法咯。唯有揸去札幌 shopping 下。係，我哋開始我哋嘅 road trip，今日會去富良野。我哋去富良野嘅途中先嚟 shopping， 我哋就經過呢個下沙門嘅商場啦，然後係超級大咯，仲要係有好多日本 local brand 咯，好似好好行。因為落大雨都係先 shopping， 好多 mochichi 啊，Tom and Jerry version 好得意，呢個幾錢？2700 yen。Day 4嘅 road trip， 我哋正式出發去富良野啦，係2個鐘嘅車程。去富良野嘅途中就係經過一堆鄉村，好乾淨嘅農村。北海道嘅路呢，佢側邊就有呢啲紅色嘅箭嘴，就係冬天如果落大雪嘅時候，就可以知道係邊個方向同埋係路嘅邊界線，就唔會有咁多意外啦。我哋到咗富良野啦，第一站就係去呢個森林精靈露台，佢就係喺呢個王子酒店隔離嘅景點，然後就算你唔係住喺呢間酒店咧，都係可以免費入場的，係進入童話世界嘅門口。依家我哋上咗嚟北邊啦，所以係再凍啲，我而家得5度啫，但係喺呢個樹林入邊行係超級有童話世界嘅 feel。
呢一度係4點後先會着燈嘅，所以其實4點後嚟呢係好靚啊！呢度就係一辣嘅精品小店。哇，其實而家少少落雨，反而係仲有 feel。森林嘅廁所都係別有一番風味。呢個森林精靈平台，佢係有分夏季時間同埋冬季時間。呢個冬季時間係閂8.9，而家夏季時間就係閂7.9，所以就唔好太夜先嚟到。但係森林入邊呢，空氣超級清新咯，大力溝啖。而家春天嘅時候嚟，我覺得只要開咗燈呢，個森林小屋都已經好靚咯。但係我哋其實呢度應該行1個鐘度就已經可以行完，因為佢鋪頭唔算多。其實我哋晏啲嚟嘅，基本上個 cafe 都已經閂咗。如果大家想去呢個 cafe，就要早啲嚟啦。今日係 check in 咗呢一間 Phoenix Hotel。呢個係廁所，佢係高級簡約風嘅廁所咯，好靚。然後啱啱個 staff 已經幫我哋攞晒啲行李上嚟啦，跟住我哋全部唔知應該佢都係可以有2張床咯，勁好。好靚。哇！好靚。幾好啊！佢門口有張凳可以坐門口。check in 咗啦，然後我哋今日呢一間酒店呢，係大概900蚊港紙1晚啦，但係其實我覺得性價比都算幾高啊，因為佢裝修係超級高級咯，然後係比較新淨嘅，因為我諗嚟富良野大部分人都係為咗冬天嚟滑雪。酒店門口一出呢一個已經係滑雪場咯，但係其實揸車嚟係好方便啦，因為佢都有 parking 啦，然後去翻富良野中心位呢，都應該大概10至15分鐘車程，然後其實佢下面呢一啲已經係滑雪裝備嘅鋪頭咯。哇！我哋啱啱食完呢間居酒屋啦，跟住出嚟係落雪咯。北海道嘅春天5月仲會落雪啦，好開心啊！室內溫泉。大雪啊！哇！我哋架車已經係佈滿咗雪花，哇！好浪漫啊！哇！超級大雪啊！哇 ，super good timing 啊！冇諗到5月係會見到雪咯，喺北海道。即刻上線！哇！落雪揸車就要秒速刮走啲雪，所以架車咧其實已經配備咗個鏟俾我哋咯。First Love 嘅歌立即上線。雖然今朝落雨，但係因為要落雨先而家可以落雪咯，超感動啊！我哋夜晚係嚟咗今朝嗰個 Prince Hotel，因為可以俾 public 付費嘅浸溫泉，然後呢度嘅雪景都超靚咯。我哋唔係呢度嘅住客，就係1700一位。朝早一醒係見到雪山咯，天朗氣清啦。不過琴日啲雪就已經即刻融晒咯。Breakfast time with this whale。Good morning， 今日係 Day 5 in Hokkaido。我哋而家就喺富良野 check out 咗，跟住啱啱咧 check out 嘅時候，個 staff 咧係話原來5月落雪係 very unusual， 係好耐冇試過咯，所以我哋係超級好彩，琴日竟然見到雪，然後而家已經融晒啦。跟住佢就話今日開始就會 get warm， 所以 very nice weather。
係陽光嘅威力啊！琴日呢笪地係濕晒咯，然後而家已經乾晒啦，仲要藍天白雲啦。哇！我哋架車係啱啱好擺到2個篋㗎，呢個車咧唔啱家庭㗎，係即係2人應該係 maximum。 2個人就啱啦，慳停前後座呢度。我哋第一站就嚟到富良野嘅 Cheese Factory， 係我哋啱啱酒店其實揸車咧7分鐘就已經到啦。Furano Cheese。Furano Cheese Factory， 然後而家其實朝早10點咧，呢個已經 full parking 咯，所以都幾多人嚟㗎。不過通常都係家庭，但係其實我呢度好 friend 嘅，即係佢有好多免費泊車。嚟到都有唔同嘅手作工作坊可以體驗，1200 40分鐘可以整雪糕、butter 或者 cheese。佢2樓就有富良野嘅手信區，有得試食試下。就係硬鏡，好 creamy 嘅。之前哇，有啲苦不過。富良野嘅牛奶啊，我要試下。買2個呢個。呢個係咩 ？cheese cake。cheese。哇！呢個係話牛奶加 cheese cake 係最強配搭。原來呢個牛奶係呢一個 Cheese Factory 限定㗎。喺呢度先有。係咯，富良野牛奶。富良野早餐最強配搭，總共係640 yen， 30蚊港紙嘅小早餐。佢側邊呢度即刻有啲位俾你坐住，可以即刻食。Let's try。你食唔緊香味？唔係，佢係有分別嘅，然後係冇咁濃咯，但係係好香奶味咯。奶超啊！然後佢係冇乜脂肪，即係唔肥嘅感覺咯。佢呢度都寫脂肪無均等啲，係咪呢個意思？哇！佢完全食緊 cheese 都唔係 cheese cake。好好食呢個，我建議買到個，全部都係 cheese， 係勁腍嘅 cheese。飲完啲奶，個玻璃樽就可以還翻喺度，佢係會 recycle 的。啱啱嗰邊係 Cheese Factory 啦，然後呢一邊係軟雪糕 Factory。我以為呢個試啦，哇！但係 milk 係signature。呢個係個 factory。最後嗌咗一個 gelato， 係有2味同埋一個 milk soft serve， 超級得意啊，好靚啊！佢個奶香超誇張，哇！超誇張嘅奶香，哇！黐線，黐線奶香味，香到傻咗。哇！好似食緊牛奶糖。係啊。嚟到富田農場啦，其實富良野都唔算太多景點啦，但係每一個景點都超靚咯。呢邊都係睇大自然為主。其實呢一片呢，夏天係全部都係薰衣草嚟噶咯。呢一個係薰衣草園，不過而家春天就係未開花。然後富田農場呢一邊呢，就係有啲小店啦，然後有薰衣草啊、香薰啊可以買啦。重點係有富良野嘅哈密瓜店，係呢個嘟姐介紹。五色涼嘢。嘟姐介紹嘅哈密瓜。上邊就係有間小咖啡，佢係咪食薰衣草味？係薰衣草雪糕，但係上面啲人話係還好陣味，所以我哋可以唔使試，因為太多雪糕啦，個肚已經。薰衣草農場嘅車都變晒紫色。夏季開晒花嘅話，成片農地就係彩色噶啦。不過我哋今日冇彩色嘅農地，有雪山，真係睇極都唔厭。買咗呢一個 melon bread， 佢係熱辣辣㗎，但係嚟到北海道同富良野，我覺得全部都係食緊甜品，就算呢個包係熱嘅都係甜㗎。
有菠蘿包嗰啲，但係佢係 melon 嚟。蜜瓜聖地，我哋嚟啦！好涼嘢蜜瓜，我哋就係為咗嚟蜜瓜。嚟到賣蜜瓜嘅位冇嘅，佢應該係夏季先開，冇得食新鮮蜜瓜。啱啱個 staff 係話原來新鮮蜜瓜係夏季6月先開始有咯，傷心啊！好傷心，好傷心。買唔到蜜瓜，唯有去呢個隔離嘅手信鋪買翻啲嘢走。佢有好多蜜瓜製品嘅嘢食可以買。佢係有北海道富良野嘅蜜瓜啤酒。我哋而家已經由富良野嚟到美瑛啦，然後第一站就嚟到呢個白金清池。呢個湖嘅景點咧係免費嘅，但係入嚟其實一定要揸車咯。跟住泊車就係500 yen，所以 kind of 係500 yen 嘅入場費。繼續係每一個景點都有一個 soft serve， 每一個景點都有雪糕可以食。不過呢度都好多人，係嚟呢一個區域見過最多人嘅一個景點。啱啱泊車之前都係要排隊。不過啱啱門口有個牌寫住，因為琴日落大雨，所以今日嘅池係唔會好清楚。平時應該係超級碧綠。白金溫泉呢係因為地底湧出一啲好似白金咁尊貴嘅泉水而命名。然後呢度係有優質嘅硫酸鹽咯，所以附近先係有溫泉街，就係全部都用呢度嘅水做溫泉，係有美肌嘅效果㗎。下一站嚟到白蘇瀑布，係由白金清池咧揸車5分鐘就嚟到噶啦。佢亦都係美瑛白金溫泉街其中一個最出名嘅景點之一啦。呢個嘅瀑布係由30尺高嘅懸崖流落嚟噶，而佢嘅水係由上面10勝落雪山流落嚟噶，所以係含有特殊嘅火山成分咧，令到佢啲水係特別剔透同埋寶藍色咯。食個 lunch 先，其實都係好隨便，冇特登睇邊有咩食。跟住啱啱嘅橋隔離就有幾間呢啲小店可以食啲暖粒粒嘅嘢。雪山下面其實都好大風咯，太凍啦。喺北海道最出名係湯咖喱，然後我哋嚟到咁多人，呢一餐係第一餐咖喱。佢個烏冬係用美瑛嘅小麥製，美瑛同富良野嘅小麥係全日本最大嘅小麥產地咯，所以呢邊好多麵包店啊。上到嚟10勝哦，雪山啊，好靚啊！呢度係有2000米咁高嘅，然後係一個活火山。跟住佢而家已經噴緊煙咯。呢度嘅景色真係睇極都唔厭咯，仲要係其實你揸車上山啦，或者係隨便經過一個地方咧，都係一路望住呢個10勝岳咯，超吸引。但係其實今次嚟北海道咧，5月我冇 expect 係要行雪山咁樣啦。跟住我覺得我哋啲裝備係唔係好夠啊。哇！咁快我哋已經喺富良野揸咗1個鐘嚟到旭川，呢個就係我哋喺呢個 area 最後一個行程，就係去睇旭岳大雪山，係比啱啱10勝岳嘅雪山呢係再高啲啦，所以我哋而家就係去緊纜車站嘅途中。佢尾班車係5點嘅纜車落嚟，然後我哋係坐4點20分嘅車咯，我哋係勁 last minute 上去睇5個鐘。係，不過好多人其實係想去行山啦，然後佢行山路徑咧其實係可以行1個鐘嘅雪山嘅。不過我哋就主要係去睇下雪山。佢呢度嘅纜車係20分鐘一班，然後佢呢度係有 show 到現時嘅實況係0度，再加係一片雪地㗎。我已經着晒有嘅裝備，着埋你嘅褸，跌取係睇下頂唔頂到呢個雪山0度雪山。2700 yen 來回纜車上旭岳雪山，但係我哋依家呢個時間去係包廂咯，係冇人㗎。
6至7月先係開始融雪咯，所以我哋而家5月嚟都仲見到好多雪咯喺雪山上面。係真係有人登雪山㗎，有人行緊啊！加油啊！去滑完雪再登。哇，到咗啦，山頂！我哋而家只係到咗中間嘅位啫，你仲有得行上到去旭岳係2291米。依家有陽光係2.8度咯，所以其實有陽光嚟唔係暴風雪係都 OK 嘅，但係我哋冇啲雪靴咧，所以就行唔到上去雪山。都叫踩咗雪啦。登山成功。我哋有 gear 嘅話，就可以5月都可以嚟呢度滑雪啦。原來佢哋係北海道警察雪山巡邏隊啊！佢山頂呢個位仲有一個細嘅 cafe， 不過而家冇開到咯。唔係嘅話，有一杯熱咖啡喺呢個雪山上面都好舒服。我哋要做遊客要做嘅嘢，就係買呢個旭岳紀念像，佢都好靚哦。北海道最高峰。北海道最高峰1000 yen 一 set， 仲可以刻個名50 yen， 係咪擺好啊？係啊。跟住入錢 start 到，到此一遊。再後邊。啱啱喺山頂見到有2個落 snowboard 嘅人，跟住我哋落山，佢已經落咗山咯。哇！人哋有 step 添喎。終於帶大家嚟睇下呢間 Seiko Mart， 係得北海道先有嘅便利店㗎，係北海道本地特產小便利店。係啊，Seiko Mart 自己出嘅北海道牛魚。佢店鋪嘅數量係媲美呢個七仔同埋 Lawson 啊，喺北海道。有好多啲。不過其他小食就大致上都係同其他便利店差唔多。Good morning, Sapporo！ 我哋琴晚就係連夜趕路，由呢一個旭川揸咗2個鐘，翻嚟札幌嘅市中心。今日已經係我哋喺市區嘅行程啦。我哋主要就係會係 shopping， 因為我哋去咗好多郊區地方，我哋都仲未正式 shopping， 所以今日就係去札幌有3個商圈，我哋就係會逐個商場行下啦。酒店住喺札幌市區咧，我哋就係冇泊酒店嘅 parking， 因為貴啲。就係喺附近會有啲平少少嘅 parking。我哋而家泊咗1晚就係1400 yen。札幌呢一個洲取神社咧係有140年歷史，嚟頭係最出名就係呢個姻緣啦。洲取神社佢入到嚟呢，就有呢個花手水，係得呢一度先有，佢係鋪滿晒花嘅洗手位咯。佢呢啲仲要係鮮花嚟嘅咯，好 fancy 啊！其實呢個神社係有啲細咯，最隔離有個工地。不過呢度最出名係因為有好多好靚嘅御守咯。佢最出名好似係透明 lace 嘅御守，仲有呢一個係洲房神社限定款，好 Q 啊！佢有勁多好靚嘅御守咯，仲係有 Hello Kitty 版，所以就算呢個神社咁細，都係超多人嚟買嘢。我而家就嚟到札幌站嘅商圈，然後佢呢度嘅商場都係超大。呢個就係話有胭脂效果嘅眼鏡。
程呢個藍莓餅我已經係第2塊咯，真係超好食咯。然後我哋本身係小樽有間大嘅本店咧，我哋上次去係買晒咯。我哋嚟到札幌工廠啦，呢度其實係一個啤酒廠變成 shopping mall 嘅地方，然後佢個落地玻璃係超靚咯，仲有而家有陽光。嚟到仲要咁啱有柯南嘅 event 咯，呢個係所有電影角色。我哋嚟札幌之前，仲特登睇咗最新嘅鹹館柯南篇。兩個咪太過。我哋嚟到沉迷賭博嘅世界，呢間 Round One Stadium 係旗艦店超級大間咯。佢有呢個電車提供。嗰啲全部都係嘅杯麵咯。帶唔帶到咁多杯麵走啊？賭博成功，杯麵戰績。而個好地方，Last night, perfect night。最後一站。喺札幌市區最後一站嚟到白蕉戀人公園，呢一度咧係可以買飛入去嗰個白蕉戀人嘅工廠入邊參觀啦，係800yen一個人。不過我哋今日就特登入去。呢個花園我諗冬天嚟嘅時候有雪會靚啲咯。去到每一個地方一如既往都係會有限定商品發售。超級好食啊！係白芝戀人曲奇嘅泡芙味，超級滿料。去白芝戀人嘅曲奇其實大部分我諗香港都有得買咯，或者其他地區，所以嚟到嘅可以就係買限定商品。我哋依家正式離開札幌啦，我哋就會由札幌市區揸1個鐘去新千歲機場還車，結束我哋呢一個8日7夜嘅 Hokkaido road trip 啦。我覺得今次嚟北海道咧係遠高於我 expectation 咯，竟然可以喺一個 trip 度見到櫻花、雪山同埋落雪咯，真係超級 lucky。所以我覺得我都好推薦大家其實可以春天嚟北海道啦，特別係我覺得北海道係冇大阪、東京咁多人咯，但係我都會好想冬天落雪嘅時候再嚟一次北海道。多謝大家睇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